見幾多星啊？睇住佢啦。喂，冇事嘛？你講粗口？喂，冇得罪你，做咩講粗口喎？你講啊！琴晚去咗邊嚟？喺望羅嘅。你望攞屋企做乜嘢？食蛋撻。哦，係食蛋撻咋係嘛？仲有乜嘢？吓？有奶茶。係咁咋係嘛？係咁啫嘛。發神經嘅，人哋都話係夢羅，唔係耳夢咯。都話有個夢字都唔得啦。咩唔得啊？兩叔仔都冇情講啊，仲諗住翻嚟同你商量，希望你改一半特異功能俾我添。嗰半俾你食蛋撻食懵啊你啊！特異功能有3大禁忌：第一，不得用嚟揾錢作樂；第二，不得奸淫婦女。咁男人呢？男人得。我唔會。第三，未散功之前不得講粗口，禁忌一犯，功力盡失。由於你嘅功力係由我傳授俾你，所以如果你破戒嘅話，就連我都會喪失功力。你放心啦，我休威完翻嚟還翻晒啲功力俾你噶嘛。走啦。住咩？由於你啱啱有咗特異功能，所以一定要做一個試驗先。雖然特異功能唔係人人都可以有，但係你記住，就算你有啊，個樣都千祈唔好囂。我冇啊。你把聲好囂喎。冇。你快啲嚟啊！嚟。好啊，預備啊！哎呀！點啊？喂，點解唔得嘅？仲話唔得，你專碎到9彩啦！但我爆晒光喎。應該嘅喎，咁樣摸落去就係頭都爆噶啦，係嘛？咁係，又話做個試驗嘅。係啊，我想試一試啲磚嘅硬度，就揾你個頭幫手晾住下啫嘛。基本上呢個試驗同你個頭完全無關㗎。哦，可以去溝女啦。好彩同我頭無關，唔係打落我頭就凄涼咯。傻啦，點會打你個頭啫？嗨，大哥係你啊，入嚟坐啊！好啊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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好食啦，食啦。誒，點解咁多人喺你屋企食蛋撻嘅？哦，佢哋係我酒吧啲熟客嚟嘅，成日上嚟追我，煩死人。佢哋啊，個個恃住自己有錢，趕佢哋都唔走啊！我幫你趕佢哋走。唔得，趕佢哋走，我咪冇晒啲生意。咁啊係。係咧，尋日咧，你話俾我聽，你有特